大家好，我係 Jonathan。咁今次我哋就一齊傾下關於性別認同同性傾向嘅唔同啦。咁我作為跨性別，我遇到最多嘅朋友問我係咩呢？就係你既然話你自己想做男仔，咁你唔係應該鍾意女仔嘅咩？咁我次次聽到呢啲問題，我都會拗下頭啦，就會諗點解我想做男仔就一定要鍾意女仔呢？點解我唔可以我想做男仔，但係我都鍾意男仔咁樣呢？我就會去思考呢個問題。就其實大部分嘅人可能都會覺得你係唔想做女仔，咁你係想做男仔，你一定係鍾意女仔㗎啦。你點會鍾意男仔啊？你鍾意男仔嘅話，點解你唔做返女仔啊？我遇到好多問題都係咁。咁首先啦，我覺得性別認同咧，其實就係我自己覺得我自己係男仔定女仔。並唔係話我中意男仔定女仔，我唔會話因為我中意女仔所以我要做男仔。都唔存在話我中意男仔所以我應該要做女仔呢個問題啦。咁第二就係、性傾向係我對男性定女性有種鍾意嘅感覺啦。咁呢樣係性傾向同性別認同最唔同嘅分別咯，我覺得係。咁我係點樣知道自己係鍾意男仔定女仔呢？咁其實喺我中學嘅時候，我係鍾意女仔嘅。但係隨住年齡嘅增長啦，同埋經歷嘅唔同啦，咁我係由鍾意女仔變為鍾意男仔咁樣嘅。咁我諗呢段路都有7-8年啦，7至8年咁樣啦。我先 define 到自己係性別應該係男仔啦，而我中意都係男仔嘅。咁當然每個人都唔同啦。咁有啲係覺得自己係男仔，中意女仔啦，又或者覺得自己係女仔都中意女仔，都有呢啲 case 嘅。咁所以我覺得每一個人嘅身上都係有唔同嘅可能性啦。咁所以以我自己嚟講咧，我就覺得性別認同同性傾向其實係冇關係咯。即係唔會話你想做男仔你就一定要鍾意女仔，你想做女仔你一定鍾意男仔。我覺得呢樣嘢唔係絕對嘅。咁其實我拍片之後都有幾位係想改變自己嘅朋友去私信我啦。其實我覺得跨性別係一件對我自己嚟講係一件幾重要嘅事咯。因為我未有任何改變之前，其實我自己係好唔開心咯，成日都同埋會成日都匿埋喺屋企啊，唔想出門口咁樣咯。咁但係去到我大學嗰陣時，我加入到唔同嘅聊天嘅群組啦，我慢慢去意識到自己其實都唔算係一個怪胎啦，我哋叫做。因為係我未認識跨性別呢樣嘢之前，其實我會覺得自己我想做男仔，但係我又鍾意男仔喎。咁我自己係乜嘢呢？我究竟係乜嘢人呢？呢個世界上有冇其他好似我啲咁嘅人呢？咁喺個聊天嘅群組，其實我發現我自己都唔係一個少數嚟嘅，係有好多嘅兄弟都係即係自己性別認同係男仔，同埋佢係鍾意男仔嘅都有嘅。咁除咗咁樣之外，我聽過好多朋友就覺得我係比較勇敢啦。我唔驚手術啦。同埋我好勇於去接受自己嘅轉變啦。呢個挑戰都係一個唔容易嘅決定啦。但係我自己就覺得，既然我係性別認同係男仔，咁我呢個人生其實只會係去活，即係生存一世啫，都係
我人一世物一世，我覺得如果唔改變，我會後悔咯。所以我唔介意，我亦都知道好辛苦嘅呢條路，但係我會覺得我好慶幸我同事係接受我啦，我上司係知道我情況都冇話入特別去針對我嘅。其實做第一個手術嗰陣時係好驚，因為嗰一次係我人生第一次做全麻嘅手術。咁醒咗之後，其實我嘅感覺係心口好似有好重嘅嘢壓住啦。咁其實醒返原來係兩個冰袋嚟嘅，所以壓住係好正常。咁其次就係我聽啲前輩講啦，話掹引流管嗰陣時係好痛好痛，所以喺我第7日掹引流管嗰陣時，我係驚到震咯。首先，咁其次就係叫啲護士可唔可以掹快啲，掹快啲，痛苦少啲咁樣。咁其實成個手術嘅傷口都唔痛，但係引流管個傷口係特別痛，因為一喐係會扯到佢啦，咁扯到佢就真係好痛，成晚係瞓唔到。咁第二個手術咧就係摘除子宮同附件啦。咁嗰個手術就已經唔係好驚啦，因為我都做咗2、3次其他手術啦。咁一醒翻嘅感覺就係M 痛嘅10倍，係真係10倍。一醒翻係好痛好痛好痛，完全唔知自己搞緊乜，但係痛完嗰3、4個鐘，其實最痛係3、4個鐘，醒翻嘅3、4個鐘。痛完嗰3、4個鐘之後，就已經開始慢慢平復翻，冇咁痛咯。咁最麻煩就係出咗院之後要 keep 住帶一排嘅 M 巾咯，因為佢會不停去流啲血啊組織出嚟咁樣咯。咁去到後尾第8、第9日，其實就已經開始少翻啲，就可以換翻衛生墊咯。咁之後就冇乜特別太大嘅痛苦啊，係。咁至於7月，我其實有睇過 Reddit 咧，有啲外國嘅朋友係分享係好，佢哋話好痛，唔知係要插喉啦，咁跟住一起身就係覺得成個身都唔係自己啦。咁其實我都有啲怯，但係決定咗嘅嘢就照做咯。我覺得俾啲鼓勵自己，7月醒翻又係一條好漢啊！做完手術之後，係啊。咁嚟到呢條片嘅最後啦，咁其實我想帶出就係，雖然跨性別呢條路好難行，可能會遇到好多困難，或者好多旁人唔理解嘅眼光都好。既然自己揀咗嘅話，我覺得係堅守自己咯。你自己知道自己嘅初衷係乜嘢，你知道你想做返自己，所以呢條路係難行，真係難行。但係加油咯，我只可以講大家。